今次好快為大家介紹如何用 AI 1分鐘之內做一個企業級嘅 BI report。咁我就唔講廢話，因為喺過程途中我都會講解少少嘅。首先我用 Google Gemini 試俾你哋睇，我只係用佢個 model Flash 嚟做嘅啫。咁 before that 其實你哋可以話俾佢聽做啲乜嘢 dashboard report， 跟住俾埋佢睇埋個 data source。但係我強烈同你哋講翻，千祈唔好等啲重要 sensitive， 尤其是你公司內部嘅 data 放出公海，否則好大件事嘅。咁所以今日我做嘅 demo 全部都係喺香港政府數據攞落嚟嘅，咁就係 PriceWatch 嘅，即係消委會超市嗰啲數據落嚟做分析嘅。咁所以我而家俾個 AI prompt 佢，話俾你聽，我叫佢做一啲BI 嘅 report。哇！你見到好似好長，其實唔係，因為我想為大家慳翻啲 tokens， 唔使你哋 attach 一個成3萬幾行嘅資料俾佢，咁你哋會好嘥 token 嘅。咁所以喺呢個 AI points 入邊咧，我就會話俾你聽大概有啲乜嘢格式啦，再啲乜嘢嘅。咁當然你放心，佢唔係擺啲 mock 嘅 data， 佢真係 real time 攞你下載咗嘅 JSON 嗰個檔案嘅。JSON 檔案係喺政府網站 download 落嚟嘅，陣間我都會再講嘅啦。咁大概我話俾你聽，我想要啲咩格式啊，什麼格式係啦。咁當然真係1分鐘。咁當然你就咁同佢講話，你叫佢求其幫你produce 幾個 BI report based on 呢啲咁樣嘅 source， 咁佢都會做到俾你嘅。只不過唔係你最終目的想要嗰樣嘢，咁你來來回回都要同佢再執下咁樣咯。係啦，咁我俾咗個 point 佢啦，咁我哋而家就去舊先提交片斷咗線，翻嚟呢度係啦。咁頭先落咗嗰個 AI point 啦，咁跟住佢都出咗啲代碼俾我，真係1分鐘之內嘅。咁佢都會話俾你聽，記住擺翻 download 翻個 PriceWatch.json 咧，落翻去同一個 path 度。咁啊叫你咩另存 index HTML 係唔使理㗎啦，唔使理㗎啦，我哋而家試㗎嘛。咁跟住再溫馨提示，記住放落喺同一個 VS Code 嘅 live server 度。咁記住呢個安裝程式咧，咁到時我會俾埋個 AI point 你話俾佢聽，跟住佢就會逐步咁教你㗎啦。你哋唔明咧都可以喺我個視頻留言，咁我都可以教大家嘅。咁佢就出咗呢啲代碼啦，係啦。咁唔多睇住佢住啦，我哋唔需要認識佢嘅。最主要我哋淨識得去下載翻啲程式，撳呢個掣，咁佢直接落去 download 度㗎。咁佢最尾嘅嗰個叫做咩1268認罪先，咁我開翻個 VS Code 啦，1268係啦。咁呢個係 Gemini 出嚟嘅嗰個代碼嚟嘅。咁我哋喺右下角呢度撳佢，跟住再 Go Live， 咁佢就自動彈咗個網站啦，係啦。個形式就係咁樣啦。咁我其實喺個 point 度話俾佢聽，我要有4個唔同嘅graphic。咁啊呢個就係一個打橫形嘅 bar 啦，係啦。咁佢 show 晒data 入邊嘅10種類型嘅，佢分佈啦。咁下邊有個 data table 啦，可以睇翻啦。即係點樣睇翻咧？譬如我撳個人護理 double click， 咁佢淨係 show 翻個人護理嘅嘢出嚟啦，係啦。咁我清理咗先啦。品牌，咁啊去揾翻入邊究竟有幾多品牌啦，係啦。用 top X 去計啦，咁街知選最多啦，咁樣啦，係咯。咁樣跟住下邊都係 data table 啦，呢個冬甩圖案啦。咁次級中類排行，咁都係用翻 bar 啦。咁呢個係由上至下啦，咁樣再 show 翻俾你哋睇嘅，係啦。咁品牌分佈趨勢啦，用 line 啦去顯示啦，係啦。下邊都有 data table 嘅，咁上邊有幾個 index 話俾你聽，呢個檔案入邊有成2582種貨品啦，品牌有736，主分類10種主分類就喺呢度啦，分晒咁多個，係啦。咁你好明顯見到消委會最主要都係攞啲民生嘅嘢啦，米油鹽啊嗰啲蔬菜肉類咁樣啦，係啦。最酒類嗰啲擺最底層嘅，因為我哋最緊要睇翻民間需求啊嘛，係啦。咁入邊都有好多唔同嘅分析嘅，係啊。有時間你可以攞落嚟睇睇，叫 AI 再改頭換面，再睇下你有啲乜嘢想分析啦。你就咁同一個 point 咁同佢講就得㗎啦。1分鐘 produce， 你可以試玩用我個 AI point
擺翻落去你哋專去玩開嘅 AI 度試下，係啦。咁中意呢條片嘅就麻煩你 like 下啦，subscribe 下啦，係啦。咁最主要就係介紹俾你聽低成本甚至零成本點樣去 create 一個企業級嘅 BI dashboard 啦，唔需要俾錢買 Power BI 啊，甚至外國嗰啲咩品牌幾萬蚊 license 一個 user 喎，仲要請一班人翻嚟做 data set，來來回回搞好耐先至搞到個 dashboard 俾你喎。咁而家你一個掣1分鐘。行幾步路裝翻個 server 之後永久用，係啦，係咁不斷 produce 你想睇嘅嘢。我甚至乎都有個Apps 叫 PriceWatch 嗰個 Apps 嚟嘅，係啦，咁佢我都會分享喺我個視頻下邊嘅，係啦，我都有個懶人工具站啦，我已經喺呢2個幾月之內做咗好多唔同隻 Apps 嘅啦，用得我最多時間都係搞緊呢啲咁樣嘅 dashboard，但係 dashboard 1分鐘真係，但係搞背後嘅 data set 咧真係搞咗我好耐，因為我同 AI 搞咗一啲 historical data，因為始終政府網站嗰啲咧係一日咁俾你嘅，但係佢冇 accumulator 咁一啲睇嘅嘢嘅，咁我都做咗一啲背後嘅嘢。分析咗，咁我嘅 dashboard 咧比較 advanced 啲嘅，呢個只不過係好基本，好似平時你睇 Excel 嗰啲嘅啫。咁你如果你想參透睇嘅嘢，你可以歡迎去我呢一個 Lazy Tools 嘅 station， 即係懶人工具站入邊都有條 link 入去睇睇嘅。係啦，多謝大家支持。咁我遲啲有啲乜嘢平靚正超好玩嘅 AI 工具介紹俾大家。多謝，拜拜。好，頭先我用咗 Google Gemini 去 output 嗰個 dashboard report 做咗個演示啦。咁其實我用翻同一個 AI prompt 咧，我去咗 Manus 同埋 GitHub 嗰度試睇下做得唔得啦。因為其實都係唔使錢玩 AI 嘅，當然有限制嘅 tokens 啦。咁唔廢話唔講咁多，我哋睇下 Manus 嗰個效果如何先。呢個就係 Manus， 哇，唔錯喎。呢個就係一巴嚟，就打橫式巴咁向由左至右，唔錯，好似有一照大嘅，係啊，呢個個人護理即刻招，就係咁樣。咁下邊咧個 data table 咧就係 show 翻啲個人護理嘅資料嘅，係啦，好似上面都有 filter 咁咩？呢度清除，係啦，品牌用呢個東德啦，幾靚啊，由左至右拋出嚟，唔錯啊，幾靚啊。咁下邊都有 data table 俾你哋嘅 drill down啦，譬如我揀金魚線有啲乜嘢下邊？哇，金魚線我有咁多唔同品牌嘅嘢，有糖果、米鹽油嘅嘢喎，好多喎。次級中類即係咧係一啲其他頭先唔係喺8大品牌之內嘅嘢，係啦，都唔錯嘅，係啦，金魚線你睇到，我講錯咗。Anyway， 一陣慢慢就可以研究。我哋今日最主要係 show 啲 graphic 嘅嘢，唔係講解 data， 係啦。咁佢呢個都係一啲 bar 啦，咁樣由左至右啦，即係好似以前我哋啲 Excel 都做到嘅，但係而家1分鐘就做好喎。Excel 都可以，但係要做到咁樣可以 drill down 喎。你問下，你做下，你用 Excel 做唔做到啊？我就知道肯定做唔到啦。係啦，只有 HTML5 咧，即係呢個形式咧檔案就可以啦。咁另外一個就係 line 啦，咁睇翻個趨勢啦，品牌分佈趨勢 Top 15啦，頭嗰15位嘅品牌啦喺度啦，係啦，都係皆之選正勁喎，即係其實講緊 Manus 都 OK 嘅。咁我哋再睇埋 GitHub 啦，GitHub 咧就係呢度，GitHub 大致上錯唔錯啊？都係啱啊，因為我哋俾個 AI prompt 佢都係用 bar 咁啊，等睇下佢啲顏色啊，同埋嗰個方向啊，啱唔啱先？啱啦，係啦，東得啦，啱啊，做得幾好。係啦，呢個因為佢其實你講緊嚇，佢啲 icon 都冇 Manus 做得做咁好，係啦，太似 Excel 啦呢個，成 Excel 表之中嘅 Excel 表，但起碼都可以要招單到咯，試下先，睇下牛奶。全部牛奶嘅嘢出晒嚟維基，係啦，係咯。咁我哋清除所有，咁其實個 PriceWatch 個 JSON 呢個檔案有成2582種貨品啦，
係啦，品牌有700幾嘅，主分類有10類，主分類即係呢個睇呢個啦，就係呢幾個類啦，係啦，主分類喺呢度啦。大部分米鹽油啊、奶粉啊，其實我哋真係民生 need 嘅嘢，咁我哋攞出嚟做分析，係啦，個人你每日都要用噶嘛，啲糖果可以食可以唔食噶嘛，家居用品唔係成日買噶嘛，即係奶類、打類、蛋類唔係日日真係需要噶嘛，最主要有米啊、有油啊、有蔬果菜肉類啊嘛，奶粉係嬰兒噶嘛，係啊，咁啊係咯，即係佢哋會咁樣睇酒類擺最低，咁樣睇法啦。佔據率咧，咁如果你香港政府數據除咗 PriceWatch 咧，仲有其他好好玩嘅數據，你都可以用嚟做分析㗎，係啦。咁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記住 like 我個頻道啦，like 我個 Facebook 專業網站啦，多多支持啦，因為我玩咗幾個月 AI，即係對到佢成日幻變啊、講大話啊、吹水啊、亂咁作嘢啊、亂咁嚟啊，我已經鬧到佢飛晒起，係咁投訴㗎啦，叫佢寫悔過書都有，好好笑，係啦。咁我總結咗翻點樣用最低成本甚至零成本去做一啲而家財務上嘅嘢，或者一啲商業式嘅嘢，因為而家講緊其他商業嘅譬如 Power BI 啊，或者嗰啲支持取你嘅 license 咧，真係好貴。咁呢個其實只係問一問 AI 俾個代碼我，咁我哋下邊底層俾個 data set 佢嗰個 source 佢，咁都已經做到一啲分析出嚟，俾老闆或者一啲 analysis 做一啲分析㗎啦，或者做啲 presentation。點解買 license 買咁貴啫？我做財務分析師同埋報表分析師，同埋寫一啲 automation 嘅嘢都已經做咗好多年。咁最近玩翻 AI，跟住突然間諗到，咦？點解我唔叫 AI 做一啲咁嘅嘢俾我咧？係咯，可以用呢啲嚟做嘅喎。咁其實1分鐘之內又做好，又幾好玩喎。咁我其實都有個 page， 有個 apps 咧叫 Price， 即係慳真啲，都係用緊呢個 PriceWatch JSON 嘅 data 嚟做一啲分析數據顯示俾大家睇喎。得閒你可以大家去睇睇啊，入邊有好多唔同嘅 dashboard， 比呢個仲好玩仲靚仔。只不過我今日係顯示出嚟嘅啫，係咯。咁中意嘅繼續 like 我 subscribe 我，同埋記住我俾埋條 Manus 嗰條介紹 link 你哋大家去登記咧，俾啲 token 我玩下。係啊，唔該晒你哋。好，我會盡快再出多啲唔同抵玩嘅 AI 嘅教學片俾大家。好，拜拜。好，翻嚟呢個畫面就係話俾大家聽，我如何喺政府嗰個網站 download 咗消委會嗰啲數據落嚟啦。咁其實都係呢個網站嚟嘅啫，係啦，叫做開放數據平台，入邊有好多唔同種類嘅數據可以攞落嚟，大家玩下，做啲 BI 嘅 KPI 嘅 dashboard 嘅 visualization 嘅 report。咁我就用網上價格一覽通啦，因為入邊有晒所有唔同嘅超市個貨品嘅價格嘅，係啦。咁 download 啲乜嘢咧？咁你行到呢個數據資源咧，記住揀呢個 JSON， 呢個 JSON file 好正嘅，好過 CSV 嘅，因為佢個檔案咧比較細啲，喺程式上攞啲數據咧係比較快捷啲嘅、快脆啲嘅。即係話，如果你哋公司內部做咗一紮 data 都係用緊啲 CSV 咧，已經係好 out 㗎啦。咁當然啦，你都可以叫 AI 做一個程式仔，叫將佢幫你CSV 轉換 JSON file。咁可能你去 read 嗰個 file 咧，做啲嘢咧就會快啲嘅。係啦，唔講廢話，只不過我想分享多啲唔同資訊俾大家。咁你下載就得㗎啦。你下載咗之後咧，咁其實咧佢自動 default 咧就會喺嗰個 download folder 度嘅。咁我頭先下載過啦，咁變咗有1字。咁正常咧佢淨係係叫做 PriceWatch.json 嘅，係啦，睇翻個檔案啦。咁我呢個檔案唔要啦，因為我唔想影響陣間嗰個 report 運作啊。